嗰啲螺紋每一圈都係非常之清晰嘅，一捏就成手都係渣啦。整完之前嗰期嘅蛋黃酥，歡呼聲好高嘅螺旋酥又嚟咯喎！廢話唔多，即刻開始。油皮我一直都係中意提前一晚準備嘅，咁我今日咧係做36個量，最後個配方咧係可以做18個嘅。中筋粉我會比較推薦伍德利嘅白星雪花粉，佢做出嚟嘅油皮咧會比較穩定嘅。咁今次我就偷懶啦，用廚師機去搓油皮。廚師機我哋用翻中低檔，將所有材料混合到睇唔到乾粉咧，就可以攞落嚟啦。所有麵粉溝水呢一步咧，你擺喺冷藏嗰度水合一晚，麵團可以控溫之餘，喺搓麵嗰陣你仲可以慳翻好多時間。油皮就琴晚將材料混合埋一齊噶啦，跟住再直接擺去廚師機嗰度搓皮咧就得啦。我一共用廚師機打咗9分鐘左右，就咁打到佢，你摸下佢個皮好光滑，跟住扯一扯有呢一種粗摸粗煙咧就 OK 啦。再攞翻出嚟，用個手收翻完就可以擺喺冷藏嗰度備用啦。嗱，你睇下佢個皮呢度係比較光滑嘅。油皮一定要包翻保鮮膜，擺喺冷藏嗰度鬆弛1個鐘左右。油酥嘅部分呢，我都係用廚師機去代勞啦。咁廚師機呢，要用呢一個 K 掌去打。冇廚師機嘅朋友呢，就翻上幾期蛋黃酥嘅視頻，入邊有好詳細點樣去用手去整油皮油酥嘅方法㗎。今日我係整2份嘅量嘅，所以油酥呢有2隻顏色，綠色嘅呢係木茶粉，黑色嘅呢係竹炭粉。材料攪拌均勻咧就 OK 啦，唔好過度攪拌。處理好嘅油酥咧，要用保鮮膜包翻佢，擺喺冷藏嗰度備用。趁住油酥油皮喺冷藏鬆弛咧，我哋就可以嚟處理餡料同蛋黃嘅部分。今日咧我係整2隻味嘅，一個係紅豆味，一個係菊花綠豆餡。餡咧係25克嘅，呢度嘅餡咧係指淨係呢一個餡嘅重量嚇，係唔計蛋黃㗎。餡就分好晒啦。咁其實整蛋黃酥咧，呢個蛋黃你洗乾淨，烤唔烤都冇所謂嘅。因為你蛋黃酥要烤30幾分鐘咧，你唔烤再包，佢嗰啲蛋黃嘅油咧會更加保留得好。所有餡都包晒啦，我哋再入落個保鮮袋度擺埋一邊備用。而家就可以嚟分油皮同油酥啦。分油皮嗰陣咧，我哋要注意，先切一嚿細嘅嚟慢慢分，剩低嗰啲咧就用保鮮膜包住佢，咁樣咧個皮就冇咁容易風乾。油皮咧我哋就分36克一份，切出嚟呢啲細嘅咧我哋就包喺入面，可以用2隻手指夾住個麵團，跟住就可以咁樣收完佢。油皮係真係全程要用保鮮袋包住㗎，一直都咁強調油皮要用保鮮膜包住呢，係因為一旦佢個表面風乾，你陣間去趕製嗰陣呢，你一定係好快破皮啊！所以我哋咧就盡可能唔好俾個油皮接觸太多空氣，唔好俾個皮風乾。油皮從始至終呢都係啞光色嘅，一旦泛油乾狀態就唔啱，你就要擺喺冷藏嗰度雪一雪啦。油皮分好一定要擺喺冷藏嗰度備用。油酥每一份係22克，分好搓完嘅油酥都係比較軟，所以咧要擺喺冷藏嗰度雪一雪，硬身一啲咧先好包㗎。包呢一啲彩酥咧，我就唔中意個手同埋個油皮會摸到好多顏色嘅，所以我咧就中意壓平佢，跟住咧再隔住個油皮咁樣將個油酥黏上嚟。唔係嘅話咧，你一摸佢已經係黑晒㗎啦，個手又黑個皮又黑咧，咁個顏色就唔係咁好睇啦。特別係呢個黑色嘅，就咁樣包實佢，就全程都掂唔到顏色啦。而家咧就可以嚟開酥啦。做呢一啲螺旋酥咧，會比普通嗰種蛋黃酥慳一半嘅時間，因為佢開一次酥咧可以做2個蛋黃酥。我哋開酥之前咧，個台面一定要鋪翻一層保鮮膜嘅。我哋啱開始開酥咧，唔好咁快用支壓麵棍先，我哋用個手掌將個麵團撳扁，壓扁咗之後咧，再翻個面。嗱，可以睇到呢度周圍一圈咧係白色嘅，咁樣咧我哋就將個油皮慢慢往中間咁樣收，咁樣咧白色嘅邊就唔會露太多啦。而家啲油酥係咪就均勻咗好多啦？跟住咧皮厚嘅呢邊向下，由中間呢度開始向上推一推，一定要慢啊！快嘅話咧就好容易爆皮噶啦。再由中間呢度向下面推落去，整個過程係非常之絲滑嘅吓。跟住再慢慢由上面捲落去，嗱係一啲都冇爆皮爆酥噶。如果真係唔好彩呢度係有少少爆酥嘅話咧，我哋再擺翻啲乾粉去摸一摸，咁樣咧就可以補救一下。第一次開酥咧已經完成啦，跟住擺喺冷藏嗰度鬆弛20分鐘。呢一步係一定唔可以少噶，你個皮要鬆弛得夠，佢延展性先至會強，咁樣第2次開酥嗰陣咧先唔容易爆皮噶。而家嚟第2次開酥，呢個接口位咧，我哋都係擺喺側邊呢一度嘅，先用個手撳扁佢，由中間
間呢度慢慢向上推，下面呢度係一樣嘅。跟住我哋要再將佢壓長，但係呢頭尾都要將佢逗起，由中間呢度慢慢俾啲力去壓，逗起呢度呢就俾位佢走盞。上面呢度都係一樣嘅，一個手逗起個面皮，一個手再攞支壓面棍去咁樣慢慢壓上去，一共壓到大概係60厘米長。我哋呢就揀冇咁多白邊嘅呢一邊開始捲，揀一個方向。如果你唔想個螺旋中間有白邊呢，你就將呢度切走佢，淨係留翻綠色。上面捲翻落嚟呢，要一路捲一路整理。呢兩邊呢，我哋要撳齊啲，捲出嚟咁樣係好靚嘅。第二次都已經講製完啦，但係而家係唔切得住嘅，我哋要包翻佢，擺喺冷凍嗰度雪佢10到15分鐘。雪硬咗再切先至唔會破壞佢嘅酥層。佢而家凍咗15分鐘，硬身咗好多就可以切啦。刀呢，我哋最好就用呢一種比較薄嘅、比較鋒利嘅美工刀。切嗰陣呢，我哋要一刀切落去，唔好來回咁樣去鋸。一旦來回咁樣鋸呢，就好容易破壞酥層噶啦。睇下啲酥層幾靚，黑色呢個好似更加會明顯一啲。切好晒都唔好咁快壓製啊，用保鮮膜擺埋一邊回溫一下先。因為由冷凍攞出嚟，你而家咁快就去壓製佢呢，佢會碎嘅。回溫好之後呢，呢個切面我哋要剪啲乾粉，咁樣呢就可以保護佢嘅酥層唔好壓爛晒。跟住呢就切面向下，將佢撳扁，壓薄佢嗰陣呢，我哋要慢慢嚟，要呈一個十字嘅方向咁樣去壓。咁你喺壓嘅途中呢，其實你可以反個面，睇下呢個螺旋係唔係喺中心，跟住呢再就翻佢嗰個位，始終係以呢一個點為中心，跟住呢就向四邊去壓，壓到大概一塊餃子皮咁大呢就 OK 啦。跟住再將個邊收薄，咁樣包餡嗰陣呢就好包啲。綠色呢個包翻個菊花味，我哋擺喺中間嗰陣呢，反一反過嚟睇，大概呢一個中心呢要喺個頂嗰度嘅，跟住呢再用虎口慢慢收。呢度要注意呢，就係我哋呢個手盡量唔好掂到呢個螺旋位，咁樣呢就唔會摩花佢個酥層啦。我由始到終呢都係呢幾個手指淨係掂住邊邊個位，唔掂到呢度嘅，跟住再用虎口慢慢收翻佢，收到呢個尖尖呢再壓翻落嚟，咁就包好啦。終於都全部包晒啦，而家呢就可以預熱嘅烤箱嚟烤啦。今次我係用風爐嚟烤嘅，咁就大概係160度烤30到32分鐘。如果用平爐模式烤呢，就係170度，都係30到32分鐘。哇，出爐啦，好香啊！成屋都係蛋黃酥嘅香味。哇，黑色呢個嘅螺紋好似會清晰啲。但係綠色呢一盤都好正，一睇就係好酥脆。搣咗一個就跌到成台都係嗰啲酥啦，一睇就知真係好酥脆嘅。嗰啲螺紋每一圈都係非常之清晰嘅。嗱，你跟住呢個步驟走，一定會做出一樣咁靚嘅蛋黃酥。我仲買咗呢啲好靚嘅禮盒，攞嚟打包送俾朋友，真係夠晒誠意啊！個關注啦〜